你高中嘅時候，耳機裏邊住嘅係邊一個？我嘅青春唔係周杰倫，唔係蔡依林，係衛蘭。我今日着返校服，重返18歲，同我一齊去見我高中耳機裏邊嗰個人啦。我嗰陣時最中意聽佢嘅一首歌係《雜技失戀必聽》，裏面太多愛而不得同埋心酸嘅表達。今次嘅門票超好彩，係喺 FM88.0 直播間抽中㗎。我哋一齊嚟沉浸式睇下內場13排嘅視覺啦！好多謝有 Janice 嚟過我青春，今日仲要係 Janice 嘅生日，我哋一齊祝衛蘭生日快樂啦！唔知你哋嘅青春又係邊一個呢？